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wing。復活節假期，大家諗到去邊度玩未呢？咁有冇嚟中山玩嘅朋友？嗱，咁咧我哋咧復活節期間啦，安娜太友團特別推出咗一個活動，咁就係咧為大家去精選咗5條睇樓路線，咁大家咧都可以參與嘅。嗱，咁咧我哋咧推出咗呢5條路線咧都有特色啦吓，有我哋嘅一個大平層單位啦，有我哋嘅博愛七路豪宅區嘅一啲樓盤啦，咁仲有我哋嘅江景單位同埋商場上蓋物業嘅一啲單位路線啦，去俾大家去參加嘅。咁假如大家對呢5條路線有興趣咧，咁可以喺4月18號到4月21號期間咧，可以聯絡我哋啦吓。假如有朋友係已經做足功課嘅，想睇邊個樓盤嘅，咁咧大家亦都可以 WhatsApp 翻我哋啦。咁我哋都會同大家去訂製翻一個私人路線啦，去睇樓嘅。OK， 嗱，咁咧除咗去睇樓之餘咧，咁我哋當日咧都會同大家去講解翻中山嘅一啲生活小貼士吓。咁例如咧點樣去辦居住證啊，點樣去辦醫療卡啊，咁同埋咧都會帶大家去睇一睇中山嘅一個生活氣息啊，中山嘅一啲美食啊、醫療配套啊、等等嘅一啲生活配套嘅吓。咁除此之外咧，我哋復活節亦都有額外嘅優惠咧，係俾到大家嘅吓。咁所以咧，趁住呢個假期咧，可以大家睇翻自己可唔可以執到筍貨啦。OK， 咁大家咧都可以掃翻上面嘅二維碼啦，或者 WhatsApp 翻我哋啦，報名參加，咁或者了解詳情嘅吓。咁我哋今日咧都會1連3集啦，出翻個特輯，咁咧去講解翻呢5大路線嘅入邊嘅樓盤啦，同埋咧樓盤嘅一個賣點啦，同埋價格方面啦，咁令大家更加清晰啦，咁了解自己想要嘅樓盤風格係乜嘢嘅吓。咁我哋咧今日第一集咧，我哋就嚟到我哋嘅中山博愛七路優質樓盤嘅路線入邊。今日咧會同大家睇2個樓盤，咁呢2個樓盤咧亦都係景觀非常靚，喺我哋博愛七路嘅位置嘅一個樓盤。咁第一個咧就係華虹景悅圈，第2個樓盤咧就係聚豪園嘅。咁大家咧可以持續收睇，我哋即時去片。好啦，咁我哋咧第一集嚟到華虹景悅圈呢個樓盤，咁喺鏡頭咧，大家可以感受下呢個樓盤啦，真係好靚、好舒服嘅一個屋苑啦吓。嗱，咁咧佢就係華虹啦，中山嘅本地開發商去打造嘅高端住宅樓盤吓。咁咧呢個樓盤咧，有佢嘅別墅區啦，同埋有洋房單位嘅吓。咁別墅咧一共咧就有11棟啊，有38套去組成。咁咧我哋嘅洋房單位咧一共咧就有6座嘅吓。咁佢嘅一個2座啦、4座同埋6座咧都係帶埋精裝修出售嘅。咁而家最筍嘅咧就係佢嘅3座毛坯單位。咁3座嚟講咧，佢嘅均價15900蚊起，咁有嘅一個積數咧有111方同埋131方2梯4伙去組成嘅吓。嗱，咁其實就喺我前邊呢個位置嘅。咁我哋呢個屋苑咧主打就係佢景觀好靚，可以望到我哋中山嘅高爾夫球場景觀，咁嗰個視野咧係非常非常開揚嘅。咁我哋咧即時咧帶大家去現場咧睇一睇呢套戶型係點樣。
好啦，咁我哋睇完呢個示範單位，大家有冇睇到佢個景觀真係好開揚，而且咧係中山非常稀缺嘅景觀吓。喺市區入邊嚟講咧，有咁靚景觀嘅樓盤真係唔多啊吓。嗱，咁咧大家有興趣可以快啲 WhatsApp 翻我哋咧，參加翻我哋復活節嘅睇樓路線嘅。咁我哋咧事不宜遲，下一站啦，去到我哋隔籬嘅樓盤永怡最浩園睇一睇個景觀又係點樣。好啦，咁我哋嚟到呢條路線嘅第二個盤就係我哋永怡最浩園。咁其實咧就喺我哋頭先睇嘅樓盤隔籬嘅一個位置吓，咁呢度都可以見到啦。咁我哋永怡最浩園咧呢個盤嘅一個特點咧就係市區非常少有嘅千畝大盤。咁成個樓盤佢都係由別墅區啦同埋洋房單位去組成，自帶湖景嘅一個屋苑吓。咁咧呢個樓盤嚟講咧，佢而家價格咧就係超筍啦，8000蚊起到去13000嘅一個價格，毛坯精裝亦都有嘅。咁我哋咧上翻我哋呢邊嘅示範單位俾大家去睇一睇佢個戶型啦。咁一陣咧同大家做翻個總結。好啦，咁睇完呢邊嘅示範單位啦，咁頭先咧，大家睇到呢套單位咧，就係我哋嘅110方嘅3房單位，咁咧佢而家嘅單價非常筍啦，8888蚊，帶埋精裝修，總價98萬有得找吓。咁呢套單位嚟講咧，亦都係而家嘅一個特價單位，亦都係我哋復活節期間好大活動嘅一套單位啦。咁啊，成個盤咧，除咗呢套單位之外咧，亦都有非常多戶型俾大家揀嘅。咁所以大家咧，亦都可以參加我哋嘅一個睇樓路線啦，嚟到現場咧，嚟親身感受翻呢個屋苑，同埋睇翻其他嘅一個戶型佈局，了解翻呢個價錢係點樣嘅。咁今期嘅內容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可以快啲 WhatsApp 翻我哋，了解翻呢邊睇樓路線係點樣參加啦。咁我哋今期節目嚟到呢度，繼續關注安娜睇樓團，令大家睇樓睇得開心，買樓買得放心。我哋下集見，拜拜。